精神醫學揭秘嘅時間，咁咧就早排咧同啲朋友傾開偈啦，咁佢哋就話即係講起啲藝人啊、明星啊咁樣，咁佢話你都嗰啲藝人明星其實都係一個人設嚟嘅啫，根本你都唔知佢嗰個人個性格係點樣，咁呢個係真嘅係咪？即係我哋又唔係佢屋企人，咁你只不過係一個粉絲咁樣，咁佢梗係將佢一個即係制定好嘅面貌呈現出嚟俾你啦，咁其實呢個都唔係淨係粉絲同藝人嘅，即係有好多人，甚至乎你好似平時都一路識佢嘅，唔係話深交，唔係識在微時嗰種啦，但係你都係即係朋友嚟嘅 friend 嘅，甚至識咗佢好耐嘅，咁你可以突然之間發現原來佢有即係一個不為你所知嘅另一面喎，或者嗰個有一個陰暗面都唔定喎。係啊，真。我哋今日探討兩個咁樣嘅人啊。好。咁第一個人咧就係我自己見佢嗰陣時候咧，我拗晒頭都唔係好知佢發生咩事。咁話說呢個係一個年輕嘅男子嚟嘅。咁呢個年輕男子，我唔可以話佢係高大威猛、玉樹臨風，佢稱唔上嘅，但係都叫青靚白淨。咁同埋斯斯文文，係啊，即係講嘢好斯文。咁亦都係比較好有禮貌嘅咁樣。咁咧就我見佢嘅時候，佢就主要同我講咧，就係佢有啲唔開心啦，原因係因為嘅感情問題嘅，又因為佢覺得佢嘅女朋友同佢拍咗拖好多年啦，但係佢哋都唔能夠共諧連理。個女朋友好似都始終冇應承話要同佢結婚喎咁樣，咁於是乎啊咁慘嘅，咁點解你個關係會搞成咁嘅咧？佢話我都唔知啊，嗱我做嘢好好嘅喎，我做嘢方面咧上司好讚賞我喎，我工作度有升遷嘅喎，我因為我係啲服務性嘅行業嚟嘅，我啲顧客都係對我係讚不絕口，我收好多感謝信嘅喎，人哋做唔掂嗰啲咧我都做得掂嘅喎。啊！我話原來你咁好嘅聲譽，亦都係個咁 helpful 啦。你亦都做嘢有咁好嘅 EQ 啦。啊！你真係好叻喎。咁就真係奇怪啦。你點解女朋友都唔肯同你拍咗拖咁多年，5年冇話10年都有5、6年啦，都唔肯嫁俾你。啊！我真係覺得都幾特別喎。可唔可以下次你帶埋你個女朋友嚟，我同佢傾下咧咁樣。咁於是乎咧就。話說咧，就我對於佢診斷咧，嗰時都唔係好能夠好清晰咁知道佢係咩診斷，但係我入邊有種內心感覺係不安嘅。點解不安咧？我不安㗎。你覺得奇嘅嚇咁點解咧？斯文玉樹臨風。同埋我覺得即係佢嚟睇醫生啦，咁我唔覺得佢有個咩好嚴重嘅精神科問題咯，覺得佢有心事啫嘛，其實。係啦。即係可能打上近視嗰啲，打上電台嗰啲都解決到喎，可能。咁佢就話喺屋企暗自垂淚啊等等嘅，都有話有啲自殺念頭，所以嚟揾我啦嚇，即係佢都有加埋呢啲嘅。你不安啊？係咪？嗱，我不安啊。覺得佢唔係咪有隱瞞啊？我不安就覺得。個人設太好啊，完美到咧係佢講緊佢自己幾好嘅時候咧，你見佢嗰種洋洋得意嘅感覺啊，即係 too good to be true。係啦，即係嗰種感覺係唔真啊，我覺得係，即係呢個唔係一個真實嘅人。佢甚至講到佢個女朋友冇10年都有5、6年嗰隻關係嗰時候咧，佢都講到中間佢係一個幾好嘅一個男朋友，佢一個對個女朋友幾好嘅，而係我覺得如果係咁。如果個女朋友都唔肯同你結婚嘅話，係咪中間都有啲嘢係你講到係隱瞞咗好多咧？過分嘅片面之詞。冇錯啦，同埋我仲有一個字覺得佢，你講起過分，我諗起一個字啦，係 over polite。我覺得佢過分有禮貌啊，過分有禮貌啲人通常我驚嘅。超假。係啦，係假啦。咁但係假得嚟咧，佢講緊佢自己啲痛苦，或者佢講緊自己嗰啲不安嗰陣時候啊，即係屋企垂淚啊，有自殺念頭嗰時候咧。佢好似講緊人哋嘅故事、人哋嘅嘢咁樣，唔係講緊自己啲嘢，種跡象。佢都有講過佢自己有自殺念頭嚴重嘅。OK。但係講起上嚟咧，係我覺得佢喺度客觀陳述。我咪咁咯，一個第三者、第三身嘅陳述咯，係啦。咁我就心諗話好奇怪，呢個係咩人嚟㗎？點解我感覺唔到佢同人與人之間一個好真實嘅連結嘅？因為我哋通常係好在乎呢樣嘢㗎嘛，即係嗰種真誠同嗰種信任就係呢一度嚟㗎嘛。如果唔係 AI 取代咗我做治療師啦，係嘛？即係唔使一個真人喺度啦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我要求佢見女朋友啦，即係我要帶佢帶嚟。咁啊點知帶嚟個女朋友咧，就個女朋友都係好靚女嘅。咁咧就係啲妙齡少女嚟嘅，亦都但係又係有禮貌嘅，亦都係成熟嘅，但係就真好多啦。咁咧坐低冇幾耐咧，佢已經好慌張。即係兩個一齊喺度。喺度，好慌張話，佢就話：醫生啊，你我可唔可以俾啲嘢你睇啊？咁啊，於是乎咧，佢就遞咗啲嘢俾我。
係啦，一睇咧係乜嘢咧？就上邊就話我可唔可以單獨見下你？咁我識都啦。咁我於是乎我擺低好啊。阿陳生當對方係陳生，陳生啊，我咧就想你諗一諗一啲嘅問題，我就寫咗幾條簡單嘅問題問佢。嗱，你不如出邊諗一諗點樣答我呢幾條問題啊？咁樣咁我想同阿李小姐一齊傾下偈。咁啊，陳生你出去先。咁我第一次見李小姐，我都想即係大家傾幾句，咁暖下場啦。咁你又出去俾啲時間你空間你諗一諗，我寫嗰幾條問題你點答咁樣？陳生感唔感覺到你係撒開佢咧？你覺得？佢又唔覺喎。OK。咁啊好嘢喎！即係我又唔知點解，即係佢對我嘅防範唔高喎。係。咁我話你請出去答咗呢啲先。咁咧我就同阿李小姐傾偈啦。一講得李小姐就嚇到即刻捉住我隻手。醫生，我好驚啊！佢話我話做咩事啊？你知唔知道咧？我係而家與狼同眠啊！咁講。我話點咩事啊？究竟？你知唔知咧？我同佢一齊嗰時候咧，佢成日都鬧周圍啲人嘅。佢覺得人哋望下我咧，都好似喺度對我有啲非分之想嘅，周街喺度鬧人嘅。咁有時人多嘅地方啦，唔小心啦，例如咧，只係有少少嘅身體肢體碰撞咧，佢都覺得啲人嚟非禮我，就係破口大罵啲人嘅。Okay. 醫生，我真係好驚啊！對住個咁嘅人，佢不但止對人係好敏感啊，同埋覺得個人都好似圖謀不軌啊，個人反應好大啊，仲係非常惡咁去鬧人之外咧，我哋兩個單獨一齊咧，我都好驚㗎。係咩？點解啊？咁樣問佢，佢話冇㗎，佢成日都有時咧就粒聲唔出，企咗我後邊㗎。咁有一次我哋一齊去旅行啦，咁我就要即係執行李㗎嘛，咁啊執篋啊逐樣嘢擺啦。咁擺下嗰時候咧，突然間佢喺後邊出嚟，你好咯喎，咁突然間同我講嗰啲好陰冷咁，突然間飆出一句望實我咁樣。咁咧就我覺得好驚啊！我甚至咧驚佢唔知會唔會打死我，或者揾把刀嚟吉死我啊！即係嗰種恐怖陰森感係好強啊！醫生你知唔知道？我對住佢真係好驚啊！咁於是我同佢一齊玩一齊去旅行嘅時候，我其實咧我都暗啞底咧係攞定啲我一定要瞓張床，就係要近個門口啊！我一定要即係要自己好醒瞓啊！我都好驚自己突然之間會唔會俾個鉸剪吉死啊！佢啲眼神望得你好兇、好驚㗎咁樣，咁啊淨定眼望住你，即係有啲好恐嚇性嘅嘢。你信呢個女仔講嘢嘅？係我信嘅，因為佢係一個俾佢同佢之間嘅關係咧，我覺得佢好真誠嘅，我真係驚㗎嚇。咁但係咧就不過你唔好話俾佢聽啊！我咁驚，因為佢會啲行為會好激動㗎佢，同埋咧佢會好更加激進嘅會係咁樣。我覺得佢醫生其實佢係雙面人嚟嘅，佢係一個唔同嘅人格嚟嘅，因為你睇佢出邊同埋我同佢一齊嗰時候咧係兩種人。咁啊，女朋友咁樣同我講啦，咁於是我就唯有咧就將阿陳先生咧就轉介咗一個心理醫生嗰度嘅，我就想去做一做人格評估嘅。點知心理醫生話咧做唔到人格評估，因為一坐低佢就係講自己有幾巴閉，有幾受人歡迎。一個幾孝順嘅仔，一個幾好嘅員工，佢做嘢攞到幾多獎，佢完全我同佢傾唔到偈。我覺得佢係假到無倫嘅。醫生，我覺得我同佢做呢個人格嘅分析係唔 valid 嘅，即係做出嚟都冇效嘅。咁我唔做啦。我亦都冇能力去睇呢個人咁樣。咁我唔緊要嘅，咁我負責翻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話如是者咧，我都係嘗試開翻啲藥物，主要係調節個情緒啦。調節佢嗰啲脾氣啦，即係佢突發性脾氣，佢唔承認㗎。咁同埋調節咗佢嗰個對於周圍人嗰種嘅敏感同埋嗰種嘅有種妄想，一種被害妄想，覺得人要攞走佢女朋友嗰種被害妄想。咁我就盡量用藥物都係圍繞住呢幾方面。咁但係我又唔覺得佢真係屬於一個思覺失調或者係妄想症，佢唔去到呢個咁嘅診斷嘅。我哋臨床上又覺得去唔到，即係個性格上係一個好多疑嘅人啦，好敏感嘅人，係純粹係咁嘅啫。咁好似好啲嘅，咁食咗啲藥，食咗啲情緒調節嘅藥，食咗啲即係俾佢冇咁敏感嘅藥，佢好似係好啲嘅。咁視乎咧就咁如是者我都係有時會見佢啦，有時會同阿李小姐一齊嚟啦咁樣。李小姐每次嚟都會同我進一步令到嗰個拼圖係更加完整嘅，佢會就講多少嘢俾我知啊，話多少嘢俾我知啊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去到某一日咧，就有件事出現咗啦。咁咧就原來咧
就係嗰日應該要覆診一日咧，佢就冇嚟到。咁咧我哋冇嚟到咧，就打去翻佢屋企嗰度，因為揾唔到佢啊，我哋手提電話都揾唔到佢。翻到屋企度咧，佢爸爸就同我哋講咧，就佢俾人捉咗，俾警察捉咗。咁於是乎咧，佢爸爸就話：阿醫生，我可唔可以約一約你見一見啊？咁樣我都得嘅，你我哋安排個時間你上嚟啊咁樣。咁爸爸上到嚟就同我講啦，我真係諗明，我都諗唔明佢點解會做呢啲嘢，我係做過啲乜嘢啊？醫生你幫下我，一定要你同佢寫翻封求情信啊咁樣。咁我都唔知係乜，不如你同我講下啦。佢話警察控告佢係用一啲嘅電話留言去恐嚇佢個女朋友，恐嚇到個地步，佢女朋友走去報警。佢個女朋友同佢拍拖咗咁耐，點解會做埋啲咁嘅傷害我仔咧？咁樣咁佢個老豆就咁同我講，佢覺得個女朋友傷害佢個仔。係啊，報警啊嘛，攞佢啲嗰啲留言去報警啊嘛，嗰啲啲 message 啊，啲信息啊，咁啊就又入案喎。佢啲警察又黐線，個女朋友又係咁都嚟害我仔都有嘅。我仔不知幾好啊，佢咁講，喺屋企都唔知幾孝順幾乖，你都遇過幾多個案係係啲父母好偏頗地幫自己啲仔？好偏頗幫。係咯，我從來都唔覺得佢對人大聲過一句嘅，佢對父母都不知幾孝順啊！我都唔明個女仔又唔肯嫁俾佢，而家仲要害埋佢走去報警。咁你而家都證據確鑿㗎，你有晒嗰啲 message 啊嘛，已經睇到晒㗎啦。咁啊，但係點都好啦，咁係總之佢偏頗啦。你偏頗啦，咁我安撫佢，我話好啦，咁我同你寫啦，我盡量同你寫啦。咁畢竟佢真係有食情緒藥啊嘛，佢有食呢個即係佢冇咁敏感啊，冇咁波動嘅藥，我真係有俾佢噶嘛。咁我都有責任同佢寫一份報告嘅。但我諗嚟諗去，覺得呢個人會唔會重犯咧？阿 Ronald，你覺得佢會唔會重犯咧？我諗佢會係嘛？覺得佢好大機會啊！好大機會啊！即係你我冇見過呢個人啦，當然，但係即係就咁聽你講咧，你頭先講嗰種嗰句形容詞係咩？我唔記得你話佢係陰冷啊，定係陰森啊？陰森。即係呢樣嘢你完全感覺得到，即係好似嗰啲日本嗰啲推理小説嗰啲社會派裏邊有啲嗰啲好陰森，唔知佢高唔高智啦嚇，但係我諗陰森就肯定啦。呢啲人你係唔知佢個底係點樣，同埋你會覺得佢係一路持續都係會咁。因為咧，我哋着重咧，第一佢係咪真誠，第二你同佢可唔可以有個大家係好開放、開誠佈公嘅關係？係。我兩樣都冇。第三咧，我唔覺得佢對自己做嘅嘢係一個真誠嘅悔意，我唔覺得佢會有。係咯。呢三點幾決定係我覺得佢會唔會重犯嘅。咁因為基於呢三點嘅原因咧，我就好婉轉咁幫佢寫咗個報告。咁就攞咗上法庭啦。咁今次又唔使傳召我上去嘅，我就係純粹攞咗個報告上去。咁到後尾咧就我都打電話去安慰翻佢爸爸，我寫咗啦，你上嚟攞啦咁樣。話如果法庭有咩宣判咧，你記得打翻電話俾我啊咁樣。咁到最後你知唔知結局係點咧？應該係有事啦，係咪？因為你都冇幫佢咩？我都盡量做噶啦，我幫都幫唔到啦。你覺得佢會重犯啊嘛？咁你應該冇幫佢美言啦，係嘛？我冇特別提重犯，不過我就都針對就係話有啲佢有利嘅因素，就例如佢工作咁好啊，佢屋企咁孝順啊，呢啲都係啲好嘅求情因素嚟嘅。但另一樣就係佢冇咗一個悔意，同埋我覺得我響同佢溝通都冇一種嘅感覺係大家好光明磊落嘅感覺。咁個結果咧就判監，係咯，係啊，判咗監，係咯。咁啊判咗監咧就都冇辦法嘅事。咁而我自己覺得作為一個醫生咧，我唔可以因為如實陳述啦，你應該你唔可以偏頗嘅，我唔可以好似佢父母咁偏頗，因為真係會唔通真係個女仔出咗事，我哋先至去後悔咩？我覺得我完全我唔會孭呢個風險，而我係實事實説嘅。所以所有人嚟揾我做呢啲咩報告咧，阿醫生都係實事實説嘅啫。嚇，我唔會即係將件事係扭曲嚟到迎合我，就算呢個人睇緊我都唔會迎合咯。咁所以冇辦法，咁到最後就係都係要坐監，係啦。同埋我諗唔知會唔會即係有啲觀眾都覺得有我咁嘅感覺啦，就係話即係點解呢個女仔不停咁樣受到威脅？哇！你好嚴重喎，講到即係要瞓喺酒店都要瞓得近房門，因為隨時佢可能呢把鉸剪出嚟插死我。與狼同眠咁樣，佢話與狼同眠，咁都仲係要唔分手同呢個人一齊？佢唔敢分手啊！佢唔敢啊！咁你邊樣嘢嗰個危機大啲咧？即係你分咗手，起碼你有個距離啊，同佢係咪？你而家直情係同佢瞓埋同一張床喎，長期晚晚係咁喎。佢又唔係長期，佢旅行先係咁嘅啫。咁你都好接近啦，兩個人即係一齊㗎嘛。接近嘅。咁我估佢都係好多原因嘅。佢
個支援唔係好夠，咁咧而且可能佢想去一喐嗰時候，佢就恐嚇佢，咁恐嚇到一個點，嗰個爆發點就係佢要報警咯，係啦，咁先至用一個方式咁去分到手。係啦，即係好彩佢有恐嚇佢添啫。如果唔係佢冇呢個觸發點，佢就一路拖落去啊。咁同埋咧，我都要睇到咧，呢個又唔係一個多重人格嚟嘅，我覺得佢唔係嘅。佢即係人性咧有個陰暗面，即係聽聞鬼係冇影噶嘛。係嘅咩？但係所有人都係有佢影噶嘛，即係每個人都有陰暗面噶嘛。但係苗醫生知道自己陰暗面嘅，因為我有時咧係鬧人鬧得好金嘅，我都即係我有啲嘢發脾氣嘅。咁有時人啲人嚇。苗醫生咁好都會鬧人嘅，其實我呢啲咪我陰暗面咯，我會好暴躁，會鬧人嘅，發脾氣嘅。上個禮拜先我鬧完人，咁咧就有啲公開場合鬧人嘅，咁咧所以咧就我會擁抱我呢個陰暗面嘅。咁但係當你有陰暗面而唔去承認，而係去抑壓，而係去唔接受嘅時候咧，呢個陰暗面反而會反噬你嘅。佢唔淨止唔接受添喎，佢真係將佢包裝到成為好光明嘅，面面都光明。冇錯啦，咁個陰暗面始終存在，而你唔理佢咧，就好似地氈底嗰啲細菌咁咧，一路嘔到出嚟，佢會係吞噬咗你嘅本人。個陰暗面你越接受，你係佢越受控嘅；你越唔接受咧，係反噬嘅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就即係始終都係仍然係好 concern，點解個女仔會一路都有個咁危險嘅，自己飽受咁大嘅壓力，仍然都有得呢個 situation， 即係繼續持續落，因為係好多啊，呢啲喺身邊有時都會你即係你好戥佢，你好戥佢猛啊！即係哇，你咁都得嘅，但係嗰個女仔又。當你講得緊要嘅時候，你即係分開咧，全世界所有朋友都講得分開嘅時候咧，佢反而 blame 翻啲朋友咁樣喎。咁呢個真係可能係咁樣嚇。咁本來我哋今日咧仲會講一個律師嘅 case 咧，唔係律師 sorry， 係牧師嘅 case 係差唔多嘅。不過咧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先再講呢個 case 嚇。